震撼！睇完呢個雙樂會之後啦，跟住好熟悉嘅朋友出場啦，有米奇、米妮、Darby 同埋 Lina Bell 齊出動啊！今晚第6架花車出場啦，嚟自香港迪士尼樂園奇幻派對賀馬年啊，以 The Most Magical Party of All 20週年主題曲響起夢幻時光啊！30位活力舞者同埋我哋迪士尼嘅朋友齊舉行呢個街頭 party 啊，充滿奇妙元素啦！馬年就係要充滿驚喜同埋歡樂噶嘛，快啲同成班迪士尼嘅朋友一齊慶祝啦！慶祝呢個最奇妙嘅新年啦！哇！見到佢哋派有咧馬年嘅公仔嘅一啲紀念品啊，真係馬上發財啊！全部今日嘅精品同埋紀念品咧都非常之靚啊！剎那間咧，好似將個氣氛帶到大家入咗主題樂園一樣啊，非常之歡欣啊！我見現場嘅大朋友同埋小朋友都睇得好開心啊！今晚咧，所有嚟自唔同地方嘅旅客一定睇得非常之開心同埋歡喜啊！佢哋咧仲會砌出20嘅數字，代表住香港迪士尼20週年啊！